緊財要啊！呢個樓盤首期5萬蚊，總數先係講緊60萬嘅咋，你冇聽錯，60萬嘅總價你就可以買到一套3房啊！兼且呢度啊叫做1個小時生活圈啊，15分鐘嘅車程你可以去到珠海任何一個地方，包括埋我哋嘅港珠澳大橋同埋我哋嘅拱北關口等等，1個小時去到我哋嘅石岐、中山。深圳等等都係冇問題嘅，首期5萬蚊嘅啫，你冇聽錯，呢度首期5萬蚊，總數都係講緊60萬，你就可以攞到一套89平方嘅3房啦，帶埋精裝修嘅現樓嚟㗎，有中意嘅朋友仔過嚟揾我實地睇睇啦！緊財要啊！呢個樓盤首期5萬蚊，總數先係講緊60萬嘅咋，你冇聽錯，60萬嘅總價你就可以買到一套3房啊！兼且呢度啊叫做1個小時生活圈啊，15分鐘嘅車程你可以去到珠海任何一個地方，包括埋我哋嘅港珠澳大橋同埋我哋嘅拱北關口等等，1個小時去到我哋嘅石岐、中山。深圳等等都係冇問題嘅，首期5萬蚊嘅啫，你冇聽錯，呢度首期5萬蚊，總數都係講緊60萬，你就可以攞到一套89平方嘅3房啦，帶埋精裝修嘅現樓嚟㗎，有中意嘅朋友仔過嚟揾我實地睇睇啦！